係你最大嘅得着。到點到位，因為我哋係更高層嘅領袖啊嘛，咁所以10秒，多謝晒，交俾你。Jenny IT Project Manager 嘅，跟住啲嘢一定得。我係曾麗娟啊，今日唔敢改姓，因為我爸爸喺度啊。我平時叫曾麗娟㗎，糾正下。曾麗娟呢個名咧就係一個故事嚟嘅。咁希望下一次上台咧，再同大家分享我呢個背後嘅故事。咁今日咧真係好多謝阿 Paul 老師啦、Kerry 老師創造呢個咁奇妙 amazing 嘅平台俾我哋去進步人生。亦都好多謝 Anita， 我講俾你會喊。好多謝 Anita 將我喺一個咁崎嶇嘅人生路途上面咧，帶領咗我上嚟呢個咁色彩繽紛、咁希望、充滿希望嘅舞台上邊去發光發亮。再繼而咧就係話我好多謝，亦都好感恩我屋企人今日居然會嚟咗，真係我唔知道佢哋會明白堅持唔明白我嘅同佢分享，但係我堅持會愛你哋，堅持要繼續同你哋分享 New Skin 嘅，一定會令到你哋明白嘅嚇，同埋一個大家掌聲咧，今日咧我都係我爸爸喺度嘅嚇，我真係好愛佢咯嚇，我希望佢長命百歲，能夠我喺呢個平台裏面，我嘅。我嘅大結果爸爸咧希望長命百歲，能夠用我呢個資源喺攞到嘅資源，令到你幸福安享晚年，去好安樂咁去湊你嘅孫我愛你哋，我愛我嘅家人，多謝，一定可以。培訓相當培訓嘅新進學務評級主任。原來行到呢條路，臨上台之前真係會係好感動，係想喊，因為好多朋友都真係好支持。咁唔係，其實咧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呢條路咧其實係充滿驚喜啦、開心啦，同埋感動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如果傳統頭先都再介紹多次啦，而家係全職嘅化妝師。咁如果唔係遇到呢個平台，未必可以真係發展到自己嘅夢想或者想過嘅生活，同埋係比傳統打工係更加有意義。就係一間嘅珠寶，喺一間珠寶公司裏面係做 marketing 嘅工作。咁而家已經係全程投入 New Skin 㗎啦，亦都係我哋 New Skin 嘅一個嘅藍鑽石級嘅主任。好，恭喜晒台上面嘅我哋新晉升嘅紅寶石級主任，再一次熱烈嘅掌聲！其實非常之明白點解一眾嘅領袖上到台上面但係真係 New Skin 呢個平台裏面咧睇得更遠，因為就係一句説話就係事事都係為咗家人，希望更多嘅時間可以陪伴，亦都可以做翻一個更高層次同埋可以望得更遠、更有意義嘅一個嘅生活嘅。係啦，咁啊嚟緊咧，亦都係再去嘉許我哋係更高偏階嘅一眾嘅領袖。咁咧嚟緊咧，我哋會係嘉許我哋嘅新晉升嘅綠寶石級主任嘅。係，咁啊，老師咩係綠寶石級主任啊？綠寶石級主任亦都係背後，亦都係透過成個嘅配套，亦都係訓練級。